善慈法師吉祥，各位觀眾大家好，歡迎收睇《佛法助我渡難關》第二集。咁如果大家咧未睇過第一集嘅朋友咧，我建議大家就可以先睇睇第一集，了解一下阿善慈法師咧係點樣借助佛法去幫助佢個案嘅當事人阿 Sam 去面對佢嘅人生難題嘅。咁如果想睇翻第一集咧，大家可以點按熒幕下面嘅連結就可以睇睇，咁咧大家就會更加清楚整個故事嘅來龍去脈噶啦。咁我知道呢一集咧，法師會繼續同我哋分享阿 Sam 嘅人生嘅遭遇啦，同埋佢嘅求助經歷嘅。有請法師。好啊，阿 Sam 佢太太喺1年後咧就翻嚟香港，佢哋大家一齊生活啦。咁佢喺無意之中，佢發現佢太太咧就係喺國內有婚外情。咁佢去直問佢太太咧，佢太太亦都承認嘅。佢太太話如果因為咁樣去離婚咧，佢就會帶啲小朋友翻國內居住。咁當時阿 Sam 係好痛苦啦，亦都係情緒好低落啊。佢不停咁樣喺心入邊問自己點解係我啊？同埋佢有好多唔公平啊，唔甘心嗰個怨憤喺度。佢話睇咗，無論自己睇咗幾多集觀成法師個開示，所有個道理都用唔上，佢個情緒好崩潰咧。咁佢就問我，佢話我係咪可以照佢個建議咁樣等啲細路仔跟佢返國內生活，我嚟出家咧？咁我當時就同佢講。我話冰封3尺非一日之寒，你而家你個家庭、你個婚姻出咗咁大個問題，你係需要雙方坐落嚟，好認真咁溝通，係了解大家嘅諗法，係從長計議你個將來。你而家絕對唔係出家嘅時機嚟嘅。咁我就同佢講係佛教講我哋嘅眷屬咧，今生嘅眷屬咧係有嚟自多生多世嘅業力牽引嘅。祖師大德成日同我哋講咧，我哋個親眷嘅共聚咧，不外乎係報恩、報怨、討債、償債嘅啫。咁我哋係唔知道往生發生咩事，亦都唔知我哋過去嘅生嘅恩怨。你不停咁問點解咧，係睇唔到前世嘅因。就算你睇到前世嘅因，你都解決唔到你個問題，對你嘅修行係冇幫助嘅。點解你係明白咗道理，你都放唔低你個痛苦咧？其實一切都係嚟自你個我執，因為你個我執重，所以你係好痛苦咯。我哋佛教係講無我噶嘛，就人就係因為一切個痛苦來源都係因為嚟自有我。咁呢個我係乜嘢咧？我同阿 Sam 講，我話你都學過心經噶啦，心經係講我係呢個五蘊個組合喎。五蘊係色受想行識啊，即係話精神同物質嘅組合嚟嘅啫。人就因為執着呢個六根嘅感受去痛苦。你喺逆境面前，你應該去分析自己，點解我個受覺咁強烈咧？你應該去分析。咁呢個我係最終都會死亡噶嘛？你眼前嘅所有嘅一切都會消失嘅。就算你今日嘅婚姻唔係碰到一個咁大嘅挫折，你個婚姻係好美滿嘅，你個家庭係好和諧嘅，最終都會消失嘅。你個我都係會消失嘅。咁你咁樣諗咧，你個感受係唔需要去到咁強烈嘅。咁至於話點解明白咗道理行唔到出嚟咧？其實係要靠自己個意志力㗎。咁如果係咁，阿 Sam 聽咗你嘅即係意見之後，咁佢有咩反應啊？佢有冇反省返自己啊？或者即係跟從法師嘅意見去做一啲調整咧？佢聽咗我個建議之後咧，佢啊真係同太太去溝通。咁亦都了解到佢太太咧對呢件事係有歉意嘅，有內疚嘅，都想挽救佢個家庭。咁佢哋就去揾婚姻輔導嘅專家啦，就去
去希望得到幫助，可以一齊行落去。咁我就知道佢哋呢個專家嗰啲輔導都係對佢哋幫助唔大。佢哋嗰段時間咧仍舊係好多摩擦啊，好多爭吵啊。咁阿 Sam 佢個情緒咧就係好反覆，好低落嘅。有時佢同我同佢傾偈啊，佢會輕鬆啲啦，放鬆啲啦。但係過後一兩日又係咁樣，係好反覆。法師又點樣即係進一步開解翻佢啊，或者係啦，即係啟發翻佢啊，你應該點樣做先係會真正幫到自己喎？咁樣咧，我咧就俾佢嘅意見咧，就係話你首先去檢討下你自己先，檢討下你自己每日有冇一啲貪嗔痴嘅念頭同埋行為。咁你喺過往嘅婚姻生活之中咧，你有冇做過一啲傷害家庭、傷害太太嘅行為咧？如果有嘅，你應該主動去懺悔。如果你行出呢一步咧，我相信你哋個關係會有所改善咯。太太亦都會感覺到你有個改善咧，大家個關係會逐漸好咯。另外咧，我希望佢以慈悲觀去面對佢太太，要學習呢個觀世音菩薩大慈大悲個心咧，就係真正去放低個怨懟先得。注意自己個行為啊、言語啊，有冇去顧及人哋嘅感受咧？你係需要真正咁樣去接受、面對同埋放低以前嘅嘢。咁同埋咧，我都要求阿 Sam 咧，就係要訂立一個人生目標，發願去建立一個佛教家庭。希望佢能夠帶領屋企人學佛啦，係俾佢太太認識正信佛教啦，亦都希望將來佢啲小朋友長大咗咧，佢屋企人支持佢出家。係，明白。咁啊 Sam 聽咗法師啲番説話之後咧，翻去有冇跟住做，同埋佢哋嘅夫妻關係後來有冇改善咗啊？之後阿 Sam 發現佢太太咧係同佢個男朋友係關係係冇斷嘅，佢覺得佢同佢男朋友個感情仲更加深。阿 Sam 佢覺得係自己對佢個寬恕咧係俾佢背叛咗啊！咁佢知道呢件事咧，佢第一時間佢帶住啲小朋友咧就離家出走。我記得咧，佢嗰次打電話俾我嘅時候咧，就我喺溫哥華，佢喺香港係應該係夜晚12點幾，佢哋係去緊呢個酒店嘅途中，佢哋係漏夜咁樣搬出嚟就去酒店嘅。咁佢問，即係將佢個情況話俾我聽啦。咁問我個意見啦，即係應該係想我哋幫助佢啦。咁我將佢呢個情況咧，就同我師父觀誠法師傾過，傾完之後咧就俾咗一封信佢嘅。咁喺嗰封信入邊咧，我記得我係咁寫嘅。我哋話喺呢件事件中咧，你太太先係最大嘅受害者。因為一個人咧，佢生命中會經歷過一啲好低沉嘅時候，有一個着魔愚昧嘅時段。你太太係而家經歷緊佢生命中低沉嘅時候，係由受淫魔控制，係去到一個不能自拔嘅階段。呢種淫魔咧係有來自有遠因同近因嘅。遠因咧就係講宿世啦。亦都有嚟自佢父母對呢個道德教育嘅疏忽。近因咧就係喺內地嗰陣時咧，佢媽媽有病啦，丈夫唔喺身邊啦，自己寂寞去交咗一啲唔好嘅朋友。今日佢經過一連串嘅教訓咧，佢將來會後悔今日嘅行為嘅。佢唔係一個大奸大惡嘅人。俗語講咧，妻子不精良，丈夫亦有因。將來佢會改過嘅。作為一個修行人，你應該有慈悲心，幫助佢。你要教佢認識呢個因果報應、業力輪迴嘅道理，用各種方法幫助佢行出而家嗰個危機陷阱。建議你哋去揾，你幫佢去揾呢個心理專家去幫佢，係用專家個角度去克服佢一個淫念嘅心魔。如果你今日
你同細路仔嘅離開可以令到佢反省，去覺察到自己一個愚昧嘅行為，有所覺醒。你願唔願意俾佢一個重新改過自身嘅機會呢？正如一個吸毒者戒毒嘅過程入邊，不斷咁有呢個因為心癮去反覆去吸毒，咁就隨住佢身邊嘅人嘅愛心嘅支持，唔輕易咁樣放棄嘅幫助咧，佢最終先能夠戒毒成功嘅。你願唔願意做咁嘅菩薩行啊？咁當時我寫封信係咁樣寫嘅。明白。咁即係其實阿法師都建議阿 Sam 可以俾多次機會俾佢嘅太太嘅喎。咁阿 Sam 聽到你咁講，又有咩反應咧？其實阿 Sam 佢當時咧，佢就話冇可能接受同埋係執行到我哋嘅建議嘅。不過佢咧就好相信三寶，佢覺得呢個係自己一個好殊勝嘅信仰。既然間法師咁樣講，我就跟到底啦。咁佢睇完呢封信咧，佢亦都係去跟住做。咁呢件事咧喺翻幾個月之後，佢哋面對呢個婚姻訴訟嗰段時候咧，係對佢好有利嘅。因為喺世間個角度嚟講咧，法庭係好接受佢咁一個行為啊，即係喺一個男方喺呢件事情入邊有咁冷靜嘅態度去接受一個有婚外情嘅太太啊，一個有個意願去共同去生活，俾機會佢改過啊，佢係對家庭嘅尊重。而喺出世間個角度嚟睇咧，呢個係佢哋往生嘅業因嚟嘅，只有喺今生去接受佢，面對佢，先能夠化解了結，咁先至化解了結，先有無怨無悔嘅今生。咁其實阿 Sam 都好相信佛法，亦都最尾都願意實踐呢個菩薩行嘅。咁對佢嚟講，其實都係一個好大嘅考驗，因為都真係唔容易嘅嚇。咁阿 Sam 嘅故事最終係有咩發展呢？下一集我哋再同大家分享，下一集見。